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已經到咗瑞士啦。咁我哋而家喺瑞士嘅盧塞恩，即係琉森。咁我哋尋日呢係從呢個奧蒂塞伊呢就到米蘭嘅。咁當中呢就發生咗非常之多事。咁到咗今朝啦，咁我哋本身呢係預定從米蘭坐火車到盧塞恩嘅。咁點知幾日前呢就通知我哋話呢班火車取消咗，真係大鑊啊！咁所以我哋呢就改買呢個Phoenix 巴士嘅。所以我哋乘坐嘅巴士同埋我哋預先所訂嘅酒店，即係好近火車站嘅酒店呢，就離有一段距離嘅，需要坐15個地鐵站到啦。咁我哋今朝搭地鐵嘅時候呢，就坐錯咗站喎。其實唔係坐錯咗站，係坐錯咗線啊。因為我哋一落月台嘅時候呢，我哋見到有部巴士喺月台等住啦。咁我哋就當然係一個箭步呢，就向前衝啦，就行入咗嗰部地鐵度。咁我哋當時咧係冇留意到呢個地鐵線咧係有分叉嘅。咁當然我哋後尾就知道啦，因為坐錯咗。咁由於我哋坐錯線啦，所以呢就導致到我哋遲咗15分鐘呢就到呢個Phoenix 嘅巴士站嘅。咁當我哋以為呢班巴士呢我哋一定錯過咗嘅時候呢，一上站就發現呢個Phoenix Bus 嗰個工作人員呢就仲喺度等緊我哋喎。然後呢，佢就同佢講話，我哋係會等晒所有訂咗票而冇取消嘅人先至會發車嘅。哇！嗰一刻我聽到佢咁講嘅時候啊，真係幾激動啊，幾開心啊！人生嘅大起大落呢，實在太刺激啦。所以我哋而家已經順利離開意大利啦，已經到咗盧塞恩，睇下呢度嘅風景幾靚。好快我哋就嚟到咗我哋要入住嘅公寓啦。呢個係從 Airbnb 度上面租嘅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嘅房間啦，好簡單嘅啫，一眼睇晒。呢度可以睇到窗口嘅景色都唔錯。有我哋睇到嘅呢，前面呢度係一間餐廳，我哋早餐呢會喺度食嘅。然後外邊呢度呢係廁所，呢度就有廚房。下邊呢度呢應該係一間 basement 嘅，從呢度上去就係住客嘅客房。從門口出嚟有個花園仔。呢度仲可以有凳俾你坐嘅，可以坐一下，環境都唔錯。好，咁我哋去外邊行下先，睇睇呢一座城市。而家我哋搭巴士呢，就嚟到離新嘅火車站啦。呢度呢，就係離新嘅火車站，即係盧塞恩嘅火車站啦。喺呢座城市度遊走呢，佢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優惠嘅，就係呢個遊客卡啊。任何一個嚟呢個城市嘅遊客呢，可以通過呢個酒店嘅前台呢嚟登記一張呢個 Visitor 卡，跟住你就可以用呢張卡呢，就可以免費乘坐市區入邊嘅所有公共交通啦。包括火車同埋巴士嘅，你只需要將佢呢個二維碼呢擺喺手機度，或者打印出嚟就可以啦。然後呢，公共交通係你隨便上嘅。如果上車有人查你嘅時候呢，再出示呢一張卡，即係我而家手上呢個張截圖呢，就 OK 噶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仲慳翻唔少錢添。咁呢個火車站呢，就非常之簡單清晰啦，直接睇下指示牌，你個火車呢係喺邊個月台嘅，咁月台呢就喺呢一邊嘅啫，就可以直接過去坐噶啦，係完全唔需要做任何嘅安檢啊，或者係上車手續嘅措施噶。我哋揾咗一間 Cooper 超市入嚟睇睇。
睇下呢度嘅物價究竟係點嘅。畢竟瑞士咧都係被譽為全世界物價最高嘅國家之一啦。我剛看了一圈，這裡水果蔬菜的價格差不多是意大利同級別超市的2倍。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呢一包生菜呢，就係27蚊人仔啊，唔係1斤啊，係1包仔㗎咋。我哋從火車站出嚟呢，好快就行到呢個離心湖啦。睇下離心湖嘅水，黐線啊，清到冇人有啊，咁清喎！即係一個咁近人流密集嘅地方呢，個水源可以做到咁清呢，真係我係第一次見嘅，真係黐線嘅。後邊就係火車站啦，睇一睇。嗱，呢度就係火車站啦，呢度就係離心湖之一，黐線嘅。呢啲水幾清，哇！真係超誇張啊，清到。而家我哋睇到嘅就係佢呢度嘅其中一個景點啦，叫做水塔花橋。點解叫水塔花橋呢？好簡單，因為隔離有個水塔，然後呢，嗰條橋兩邊咧都係有花嘅，所以就叫做水塔花橋。呢啲就喺橋嘅兩邊種嘅花啦，用嚟裝飾呢條橋嘅，非常之多。下邊好似就有鴛鴦添。呢個應該係鴛鴦係咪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呢樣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們今天到瑞士盧塞恩了。我背後這裡就是盧塞恩的經典標誌水塔花橋。然後呢，推薦的 City Walk 線路就是以火車站為起點，第一站就可以到水塔花橋，速度快的話，半天就可以差不多完成了。盧塞恩這個小城不大，但是呢，逛逛特別舒服，環境特別乾淨。耶穌會教堂，然後呢就可以睇到呢個水塔花橋嘅全景啦。從呢度睇呢係更加清楚嘅。呢條橋呢就係我哋啱先影水塔花橋嘅地方啦。但係我哋行落咗橋呢，我發現翻嚟轉頭呢嚟影呢條橋呢都係一個唔錯嘅主意。呢度嘅環境係相當之秀麗嘅，因為喺湖邊嘅關係啦，所以喺呢度行走呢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因為係唔熱嘅。沿住湖邊呢係有好多餐廳嘅，啱先睇緊下呢度餐廳嘅價格呢，就真係嚇死咗我啦，係相當之貴嘅。大概喺度隨便食一餐飯，2個人嘅話，應該就係要800蚊到1000蚊到啦。仲係要就住嚟點喎。呢度係有個閘口嘅，所以顯得個水流咧相當之急嘅。哇！呢度呢就係停放單車嘅地方啊，好多單車啊！唔知佢呢度呢係會唔會有人偷單車嘅呢？搞笑！呢度係放摩托車嘅，反而佢停放摩托車個位呢好細喎。我而家喺度搜索緊呢隻迷失喺滾滾河中嘅水鴨。真係唔見咗。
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嘅第二條橋啦，第二條比較有名嘅橋，斯普洛耶橋啊，耶穌嘅耶。你睇呢度嘅景色。第二條橋呢，亦都有啲名氣嘅。呢條橋呢，係用嚟展示古代嘅工程技術。上到斯普洛耶橋之後呢，我先係發現佢係一條木橋嚟㗎，真係非常之唔簡單啊！咁喺呢條橋上呢，仲有個特色嘅，就係聽講話呢啲畫呢係同死亡有關嘅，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睇完兩座橋呢，我哋就去呢個舊城牆睇下。上面呢個就係舊城牆啦。我哋越嚟越近城牆個塔啦。我哋已經嚟到咗樓新嘅舊城牆啦。舊城牆呢係免費公開俾遊客參觀嘅。咁我哋入去參觀下先。舊城牆主要係由幾個鐘樓組成。你睇呢度呢係有一個鐘嘅模型嘅，但係佢呢只不過係俾遊客影下相嘅啫，實際上已經係唔會運作噶啦。咁我哋通過呢個鐘樓呢，就登上呢個城牆啊。上去嘅樓梯都好窄喎。喺上層呢度呢，係有啲鐘嘅零部件喺度展覽嘅，應該係原嚟鐘樓嘅一啲零件嚟嘅。咁從鐘樓出嚟呢，我哋就可以見到成個流新市個景色啦。從呢度睇過去呢，流新市真係好靚嘅。不過喺呢個位呢，就見唔到流新湖啦。從呢一幅圖呢，就可以睇到呢一座城牆呢係由呢9座塔所組成嘅。我哋而家呢已經入到咗第二個塔樓啦，可以見到入邊呢係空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條木樓梯呢，應該係撳袋起上去嘅。我哋從塔樓出嚟到咗另外一邊，咁喺呢一邊呢，我哋就更加可以清楚咁睇到城牆嘅樣啦。而家喺我哋眼前見到嘅呢一座塔樓呢，就係九塔城牆入邊最高嘅塔樓，被稱為舊堡啊。咁呢，我哋呢就嘗試入去參觀一下啦。咁其實呢度呢係並未開放俾遊客參觀嘅，但係已經有好多遊客呢係私自入去啦。嗱，喺舊堡呢度呢係真係冇點修葺過嘅。你見到呢度啲環境呢都比較原始啲啊。雖然官方呢係唔推薦遊客入嚟舊堡呢度啊，但係呢度呢依然每日都有好多遊客過嚟嘅。哇，好多人啊！我哋都係跟住佢哋上嚟噶。你見到啲外國遊客呢，佢哋都會上嚟呢度噶。從呢一個窗口望出去呢，就可以望到成個城牆嘅外貌啦。
遠處嘅塔樓啦，左手邊呢仲有流心湖添。我哋差唔多到頂啦，我哋登頂睇下先。又有遊客上嚟啦，你睇到呢一次呢係啲鬼佬嘅。上到嚟塔頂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琉新市嘅全景啦。從遠處嘅雪山啦，到呢個琉新市嘅羅伊斯河都可以睇得好清楚。有趣嘅係呢，喺官方嘅旅行宣傳冊入邊呢，其實嗰張明信片呢係喺從呢度影嘅，但係官方呢，其實一直都冇正式開放呢一個地方呢俾遊客嘅。過嚟呢一邊呢，就可以睇到琉新湖嘅景色啦。再過一啲呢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嘅九塔城牆啦，右手邊呢就係琉新湖啦。咁我哋參觀完九塔城牆之後呢，就去咗舊城區度逛咗一下嘅。咁總結一下呢一次個琉新市之旅啊，我個人覺得琉新呢度呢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個人呢係非常之中意琉新呢一個地方嘅。我會總結佢係山清水秀啦，同埋人傑地靈嘅。我覺得喺某程度上，琉新市先至算得上係我心目中歐洲城市應有嘅樣啊！唔知係咪因為我係從意大利嗰度過嚟呢？嗰個反差真係非常之大啊！所以呢，我係非常推薦呢度嘅。咁中意琉新嘅朋友呢，就記得過嚟呢度行下啦。咁我哋呢一期嘅琉新之旅呢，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